大家好，有期間限定嘅桌遊影片時間啊！咁今日咧好開心咧，有我哋呢個阿 Ken 咧嚟到咧去今日嘅影片內容裏邊嘅。咁咧 Hello Hello，大家好，好係啊耐冇見。係啊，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好開心啊！我哋會講下咧呢個題目啊，就係呢個桌遊收藏家是怎樣變成的嘅。呢個主題非常之嗯，有趣。咁首先咧，即係好耐都冇見阿 Ken 啊，咁咧好想問阿 Ken 咧，係即係你而家喺加拿大嗰邊咧玩 game 玩成點啊？你而家仲有冇玩 game？其實而家有玩 game 啊！我發覺而家喺加拿大容易約咗，因為小城市揸車好容易去到人哋屋企，或者人哋去我屋企，有張大台咁就基本上係啊，咩 哦 game 都開到。OK，咁始終香係港即係張台大極有限咧，即係有啲 game 好難係啊，開出嚟咧，table size 一大咧就好麻煩嘅。嗯，係 OK，咁啊，坐得舒服啲咯。即係香港屈住喺間細屋仔咁都玩到，咁咪逼啲咯。咁而家玩到咁上下，可以出嚟行下飲啖水咁樣都 OK。咁其實我哋咧今日咧會講咧幾隻我哋自己覺得啊係一啲自嗨遊戲啊，即係咩叫自嗨嗯遊戲啊？咁其實就係即係可能你買咗啲桌上遊戲翻嚟，咁咧你會係好開心嘅，好期待嘅，因為嗰隻 game 咧你係好想玩啦，自己好中意嗰隻 game 嘅。咁但係咧嗰隻 game 咧就係咧點解會自嗨咧？就係嗰隻 game 咧就好難開嘅，可能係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咧你會好少機會可以開呢個遊戲咧去同朋友仔玩嘅。咁背後可能好多原因啦。咁但係總之就唔係好常開到啦，甚至其實基本上係開唔到啦。咁另外咧嗰隻 game 咧個價錢咧應該都唔會話太平嘅。OK，因為點解要自嗨就係因為你好中意隻遊戲嘛，所以你就會好願意咧，你就會用多啲錢去買翻嚟啦。咁然之後咧，就點解咁貴咧？就係、通常呢啲遊戲咧就會好多components 啊，好靚嘅 components 啊，或者可能咧好多個擴充啊咁樣。咁你買嘅時候咧就會好開心嘅。你買好多嘢翻嚟咁樣，即係你好似買菜咁咧，你買大棵 T 都開心啲啦。即係呢個好老土嘅講法。OK，咁但係事實上唔係，我呢邊都係啊，係咪啊？咩意都思啊？係有大買大抵啲嘅。即係都唔係所有香港人嘅，即係大部分人咧，我見到留意到咧，都係覺得啲桌遊咧大盒啲係抵玩啲嘅。即係我譬如我賣桌遊啦，即係我拎一隻 game 出嚟，見到可能好適合，或者我教 game 咧拎一隻好適合嘅 game 出嚟去教大家玩啦。咁佢啲人咧就可能覺得吓咁適合嘅，就覺得佢冇料啊，覺得係廢啊，嗯即係好嗯玩極有限，個勢頭唔夠勁啊，即係有呢個睇法。咁所以呢個自嗨遊戲咧就係、即係要大大盒。好多嘢，咁所以你買嘅時候就好吸，哇！你覺得好抵玩喎。咁雖然個價錢貴啲，但係你計翻除翻開每粒米寶啊，每粒色紙都抵咗啦，係真嘅，係咪先？係嗯真噶嘛，係咪先？嗯咁同埋咧，呢隻 game 咧就係、通常咧我都係啱啱咧，即係我都係發現咗呢個點啊，先至想講呢個題目嘅，就係嗰啲 game 咧，係咪啊？其實唔係唔好玩嘅，即係都係好玩嘅，即係唔係瞓驚嘅。咁但係咧，可能你呢隻 game 嗰個遊戲嗰個感覺咧，就存在喺你個幻想裏邊啊！即係因為你開嘅次數好少啊嘛，咁所以咧你就永遠咧就停留喺個好好玩嗰個記憶度。即係你可能你好耐之前玩過一次，或者聽人講好玩啦，或者上網睇片見到睇人玩好似玩得好開心，OK 之類。咁你就嗯個幻想嗯停留咗喺嗰個位度。咁但係咧，你可能其實基本上都冇開過隻 game，或者玩嘅次數好少。咁但係其實 game 真正你去真係有機會玩啊，或者去玩嘅時候，其實佢個好玩度呢，其實冇你想象中咁好玩嘅嚇，因為佢個好玩，OK，嘅原因呢，個條件可能好苛刻，所以你就其實你玩嘅時候其實係玩唔到個好玩出嚟嘅。咁所以就你即係對玩家苛刻定係對玩家對手可能個要 group？求係對玩家個質素要好苛刻先可以玩到個好玩嗯個感覺出嚟。，OK，咁所以就個好玩感咧就存在喺幻想裏邊啦，所以就係自嗨咯，即係你所以就自嗨啦，即係你你需自己要四個自己喎，咩四個自己啊？你需要四個自己。係啊，我係啊，你係需要四個自己去，即係四個都對呢隻 game 咁狂熱的話咧，咁就真係好玩啊隻 game，係咪？是唔是？嗯就係咁樣意思，係啊，咁所以係就係自嗨啊嘛，咁就係你自己感覺良好啊，你自己覺得呢個世界上得你自己
嗰一隻 game 好玩，其他人係即係唔啱佢哋玩，或者佢根本嗰啲人都對呢隻 game 唔夠愛，咁或者隻 game 對佢哋苛刻，咁咪玩唔到個好玩出嚟咯，大家。或者係咧，即係類似就係嗰隻 game 其實可能有啲收藏價值嘅，即係你 keep 住呢隻 game 咧係有原因嘅，即係啲自嗨 game 你明明開唔到啦，又咁貴啦，咁你 hold 住做咩咧？即係你 hold 住即係收藏住做咩咧？即係你其實可以放咗佢噶嘛。咁就係點解收藏家卓有收藏家，就係因為嗰個遊戲有收藏價值嘅，即係你唔會想放咗佢嘅。咁所以就自嗨，你就只要你只有擁有呢隻 game 咧，就已經係足夠興奮。即係你唔需要玩嗰個遊戲，你只要擁有個遊戲咧，已經係令到你好滿足、好興奮。所以自嗨。你當初同我講呢個 topic 嘅時候，我就再諗多，即係你頭先講嗰幾個 point 都有啦。咁但係我自己再有多一兩個 point 咯。咁就係我自己定嘅時候咧，就唔一定係貴嘅，係啊，因為我覺得咧價錢係一回事。屋企佔位都係一回事，即係你會願意犧牲屋企一個位去擺住隻 game 喺度，咁呢個都係一個 commitment 嚟嘅。係啊，咁然後所以我會覺得就係我會願意，因為要自嗨，所以我會願意將隻 game，即使我唔玩我都會擺喺度咯。呢個其中一樣啦。咁然後第二就係我會覺得係一個古董價值喺度。咩古董咧？即係嗰啲機制咧舊到咧係你可能會而家覺得係完全唔好玩，但係你玩翻嘅時候覺得咦而家係冇呢啲機制嘅 game，但係只不過佢太舊已經 outdate 咗啦。咁而家我先講下我自己嘅呢個其中一隻我覺得自嗨遊戲。第一隻頭炮咁係乜嘢咧？係啊，咁第一隻頭炮，第一隻頭炮咧，其實我想講咧，你會得罪人㗎？實會危險喎，好似實會嘅。係一定會嘅，呢件事係你呢個問題。我第一隻想講嘅遊戲咧就係呢個柏林咖啡館啊！你而家見到2021年出啦，其實係假嘅。點解咧？因為已經係眾籌遊戲嚟嘅。咁眾籌佢嗰時係中文版同埋英文版係同時去眾籌嘅，即係中文係呢個小羊桌遊，好似叫做記得好似牧羊啊，唔記得叫乜鬼啦。咁就台灣出嘅個中文版，就一齊出同步去做嘅。咁就玩即係經營咖啡廳啦。咁就好正嘅，咁就即係你要 manage 個 customer line，咁同埋你要 manage，即係你要用啲資源咧，見到有啲糖粒啊，有啲奶樽咧，去整啲咖啡咁樣嘅。咁呢啲 game 其實咧，因為眾籌啊嘛，佢好似2017定2019嗰時已經開始搞啊，咁搞咗成4-5年啊，狂 delay 啊，因為嗰時又撞中疫情啦，再加唔知佢本身佢嗰個廠咧，又係整嗰啲好多阻滯啊，搞到跌咗勁多年，4-5年先有得出啊，勁耐啊，等咗勁耐啊，咁之後好期待啦，咁所以同埋啲嘢係啲部件係靚嘅，你見咧呢個糖咧，佢真係糖嚟嘅，佢真係個糖粒咁樣嘅，嚇咁啊真係咁樣嘅喎，係咁癲，咁所以就好期待，咁同埋啲畫啊好靚啊，同埋個價錢嗰時想當年買桌遊係好平噶嘛，即係嗰個年代咧。好平嘅 game，唔知500蚊到嘅啫，嗰隻連埋所有擴充嗰啲乜鬼嘢啊 OK，咁你好期待，咁即係未去到而家係咪都1000蚊㗎？係啊，咁但係嚟到即係點解到手之後只係得個自嗨咧？咁就係呢隻 game 咧就好難開嘅嚇，點解咧？佢就咧因為第一件事咧就係佢好多隻 game 好多卡嘅，你見到呢度，咁因為佢玩咧重玩性啊嘛，即係以前同埋咧佢好多 component 嘅，佢驚你悶啊。咁所以啲客人卡啊，嗰啲鋪頭個裝潢卡啊，嗰啲食譜卡，全部都好多種啊！即係佢係好多擴充，每個擴充一包卡咁啦，勁多卡，咁你就其實可以每次玩都可以加唔同嘅模組去玩啦。咁但係咧，個盒咧其實就好細盒嘅啫，個盒好似你想象其實係花磚物語個盒嚟嘅啫，咁大嘅啫。咁所以佢啲卡係全部堆滿晒，係塞滿晒，零空氣。咁個問題就係咩咧？第一，首先講個呢 game 嘅抱怨先，即係講下，即係太多卡套就唔得啦。太多嘢想講，就係你入唔到卡套啊！第一，第二咁入唔到卡套，咁咪唔入咯，係咪唔入咯？咁但係第二咧就係呢 game 嗰啲卡咧係要狂洗嘅，即係你每次 set game 都要洗一手。狂洗啊！係啊，你首先你 set game 要每一沓卡都要洗一次先啦。呢個3沓見到呢度圖，每一沓都要洗啦。咁然之後啲人咧，跟 customer 你招咗客翻嚟個咖啡廳之後咧，你會狂洗 dead building 嚟嘅。咁呢啲 game 有 dead building 咧，個卡牌建構係有趣嘅，就係個客人啦。咁就係你譬如你個鋪頭成功
吸引咗個客人去幫襯你個鋪頭喎。咁所以之後佢個客人咪會變咗常客咯。咁所以你個 deck 你個牌庫咪又可以有客咯。即係每次第二日你想象下抽牌，第二日個客人又幫襯你，你咪抽到佢咯。所以係好貼 theme 啊，你下好中 theme 同埋幾正嘅，都幾新穎嘅個感覺，係咪先？即係冇呢咁嘅 game 好似，即係個感覺啊！咁但係咁，所以個客人嗰副 deck 咧，你就話擺翻嚟會狂洗嘅。咁你冇卡套狂洗已經係弱智㗎啦，已經好想係咪先？咁然之後咧，你同埋你諗下，佢咧每次頭先講好多模組啊嘛。咁其實咧自 high game 通常都係咁嘅，我都係覺得，就係咧你其實永遠都玩唔到嗰啲模組啊！你永遠都係玩翻求其 basic set 嗰啲出嚟。然之後就永遠掂唔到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game 有個問題就係咧，佢唔係話規則好複雜嘅，佢個問題就係咧，見到全部啲卡上邊咧係 icon 嚟嘅，一粒 icon 兩粒 icon，都要個卡上邊係 icon，全部都係圖案嚟嘅。咁然之後佢即係你要記得咁樣。佢懶係咧又即係多效果，即係你即係可能啲效果來嗰啲，佢又未止來去都係嗰啲嘢，都幾多款嘅，咁所以好難記嘅。同埋啲圖案都幾即係為咗靚咧，就完全唔直觀嘅，即係你唔會就咁睇個圖案就知係做咩嘅，就好同埋好混淆嘅，即係圖案 A 同圖案 B 咧，即係究竟邊個係代表嗰個行動，嗰兩個會混淆啊，咪好多咁嘅情況啊。所以你其實就算玩即係你 game 主我都好啦，咁你就算玩咧，你都會 keep 住睇翻個說明書個 glossary 咧去對翻嘅。咁莫講係新手咧，新手玩咧係逐個 icon 問啊，一定會係咁你問到傻仔 ，OK。咁但係如果你唔知啲 icon 咧，你又都係玩唔到嘅，即係你係好重要嗰啲 icon 係完全係玩唔到。咁所以開 game 之前你逐個 icon 先講先啦，即係你要開到咁多已經要講。佢係冇輔助卡啊？佢係冇輔助卡㗎，你要睇翻個說明書嗰度嘅。就算有輔助卡，其實佢有輔助卡嘅，即係每一隻顏色嘅客人咧都有張，譬如粉紅色嗰啲客人嘅輔助卡咁樣有嘅。咁但係好細張同埋。你都係睇到傻仔咁樣噶啦，咁同埋個卡效咧，佢又唔係真係極度簡單嘅，即係都有少少複雜咁嘅。呢隻 game 都唔係話超簡單㗎，即係個策略度都你 deck building 已經你 deck building 已經二極有限啊！我想講係咪先？咁所以唔係啲好簡單嘅卡效，亦都有衝突啊，有 resource 順序之類嘅，所以你睇個 headback 卡咧係唔得㗎，你要睇翻歌水個 2.86 係啦，係啊 ，compress 你見到2.8咯，係咪？咁所以你見到個卡 headback 卡係唔夠嘅，你要睇翻說明書個歌詞係睇翻全字嘅，即係全部嘅序，所以因為 headback 卡太細，寫唔晒成個卡效啊，已經玩到。好奇一問呢個咖啡杯係唔關事㗎嘛？個咖啡杯係唔關事啊，係啊，呢個係冇嘅，呢個係啊，但係咧佢隻 game 其實咧佢真係有個咖啡杯嘅喎，我唔知道有冇幅圖，佢真係有個咖啡杯，咁咖啡杯就係起始玩家標記。佢有嘅，佢連埋俾你，佢真係有嘅，隻 game 好正嘅。OK，咁但係就唔係呢個杯，係另一個杯嚟嘅，係細隻啲嘅，係啊。咁就係呢隻 game 喎。咁同埋呢隻 game 就即係佢啲組件靚啊嘛，咁所以咧你就好開心嘅，即係你玩嘅時候好開心啊，同埋你收嗰時啊，同埋但係個封面唔係咁靚，即係我自己中意飲咖啡啊，但係個封面吸引唔到我，反而。頭先我講嗰個 Coffee Rush 我會覺得係靚啲，係吸引到女仔。呢個咧就係嗰啲人嗰啲畫風咧，唔係幾中我哋嘅應該，都唔係好中我嘅。但係我覺得就因為好 colourful 啦，OK，同埋佢嗰啲卡咧都整得即係，因為我有睇，即係我買嘅時咧都幾理性嘅都算。即係我睇佢會點玩啦，我睇好似都即係幾好玩咯。咁同埋佢啲畫咧都係有心嘅，先你見到啲客人啊。同埋啲裝潢卡咧，全部我咪話講過，已經好多卡嘅，佢真係全部張張都唔同啊。OK， 卡效可能會相同，但係嗰啲張張唔同咧，佢都有貼 theme 㗎。即係譬如即係綠色人係即係健康主義者，就會食素嘅咁樣。即係佢嗰幅畫個人真係好似真係食素咁樣。如此好多嘅，咁多顏色，好多。咁點？咁我明你點解話難教啦？你咁多顏色，點記得邊個打邊個？係啊，所以你逐個睇咯，你睇翻個 icon 逐個對咯。係啊，你 keep 咪先個顏色係同 icon 係有關係嘅。係啊，有關係㗎，因為草 set 有分嘅，即係你嗰個顏色嘅客人再加裝潢，譬如綠色，我 end game 最多張綠色嘅就會有個第一名分咁樣咯。係啊，即係個顏色係咁。明白。同埋關 set game 事咯，即係 set game 你就揀呢隻顏色嘅卡落去咯，就係咁啊，咁你見到玩出嚟咁，你見到譬如哇個裝潢整個吊燈先嘅呢度。咁樣就咁樣勁靚嘅，我覺得幾靚，真係幾靚嘅咁樣。
咁你見到左邊嗰啲真係咁嘅，有個袋裝住個奶，見到即係啡色嗰個佢啲係奶，佢啲奶樽、奶奶盒。盒係啊，嗰啲焦糖咁樣，哦之後哦呢個咧好正，有個匹咧，見到會匹咖啡豆嘅，即係啲咖啡豆好似點解冇酥到嘅，有啲咖啡豆真係點解要畢咖啡豆嘅？我又好奇問下呢個，即係咁樣嘅，因為咧真係正，咁就係咧係 resource 嚟嘅。佢係 resources 嚟嘅資源嚟㗎，咁佢咧佢有個空污，見到呢個好細粒，見到個咖啡豆喺度呢度，真係咖啡豆模型嚟㗎。咁佢有個空 rules 咧，即係有個搞笑嘅 rules 就係咧，你攞咖啡豆咧可以攞幾多匹㗎？即係你個 action 係匹2匹咖啡豆咁樣，你就要用呢個 game 提供你嗰個筋去匹，咁你匹咗幾多？你匹到幾多就幾多咯。即係如果你勁嘅，你匹到多啲粒你就賺咗㗎啦，咁樣咯，即係有咁嘅控。所以頭先我咪見到有 dexterity 就係有平衡 game 元素就係呢個位應該係。唔係都係少少啫，都唔係好爭。少少咯，係啊，都唔係少少咯，都唔係爭完嘢咁樣咯。係冇會贏不多你一粒咁樣。唔會嘅，都唔會嘅，所以 OK 嘅，少少咯，所以就唔係好嚴重咯。嚟到啦，呢個就有收納嘅情況，就見到咁樣。咁啊就佢都未擺晒嘅，相信係未擺晒嘅，因為佢做個擴充有個細盒，因為呢個我唔知，因為未擺落去啦，因為呢個未有波未擺啦，咁呢度左上角係擺波，咁但係我想講係有啲卡未擺，因為佢個擴充咧有個叫5至6人擴充，咁裏邊除咗加多啲玩家之外，咁你起碼加多2塊彈圖先啦，仲會加好多新卡落去咯。咁所以呢度應該唔我覺得5至6人擴充都係一個幾大嘅騙局。我可能多數都係唔需要。係啊，啱啊，喂，講得啱啊。咁佢就係呢個 game 又係嘅，你唔會，其實都唔會用到嘅。我買完唔係攞第二個袋，第二個袋袋開佢咯。唔係佢有第二個盒嘅，即係我到而家我都有 keep 住嗰個盒咯，所以你擺唔翻落去根本就冇可能嘅。一支 OK， 咁就係呢個。咁係幾靚嘅，我認同係幾靚。同埋好平。雖然我都係覺得 Coffee Rush 靚啲。好平喎，超平喎。OK。佢炒到而家炒到爆炸喎。咁你而家係炒嚟嘅 game？炒㗎，因為啲人買嚟收藏。絕咗版㗎嘛呢 game，佢出一次佢冇 retail 過，佢冇 retail 過㗎呢隻，係啊，絕咗版嗰時。冇 retail 咁。係啊，通常嗰時出完之後派貨之後有掀起一輪嘅炒熱嘅氣氛㗎，嗰時咁啱可能冇留意到，所以都出名嘅 game 都香港，佢都好多人放㗎，係啊，都有價㗎。我見到有 solo 㗎，你有冇試過 solo 啊？有啊，我試過啊，不過好耐之前玩啦，我唔係好記得啦。有 solo 㗎，係啊，有㗎。我唔記得咗啦，但係我記得有啲印象嘅，我玩過唔止一次嘅個 solo，因為呢啲自嗨 game 咧，即係開唔到嘛。咁呢隻 game 好彩就有 solo mode，咁所以你開唔到咧都可以，即係你自嗨，即係你好中意啦，所以你會好想玩啦，係咪？咁你就玩個 solo mode，咁我都有玩，咁我玩咧我又都幾深刻印象嘅，因為我都玩過唔止一次。咁同埋咧我就玩個 solo mode 去課學 game 啊，都係。咁我所以玩咗幾次咧，咁我個印象咧都幾好玩嘅，所以我揾個志同道合嘅 friend 同你即係中意咖啡嘅人一齊玩咯，可能2個人玩 OK 咯。係啊，冇錯。如果2個人玩會好啲，可能會係啊。咁佢個互動位又唔係真係好多啊，所以唔需要多人嘅，亦都啱啊，你啱啊。係啊，你因為你最緊要係有好多志同道合一齊去煲隻 game，即係唔使每次又要講啲 icon 咩啊，講個故事。所以更加證明。係唔需要5至6人放充。唔係，但係嗰時我諗住，哎呀，可以多啲人玩 support 到喎，咁啊買片咯。冇相信。係啊，咁就係呢個係啦，咁呢個咯，其實真係好玩嘅，你不如揾機會玩下。好啊，我翻嚟同你玩。好啊。好啊，咁到你喎，你係咩啫？你心目中嘅。好啊，我覺得你呢個太唔大眾啦。係啊，咁我而家今日要講咧就係呢個 Bloodborne 呢個 board game， 唔係 card game，係 board game 係啊。咁就係我唔記得 Kickstarter 係幾時啦，好似我係爭啲 kick 咗，我真係爭啲啊，真係爭撳掣俾錢嗰下啫。但係我都最後都係忍咗手，冇俾。你講咩話？因為我 friend 話會。你講邊隻話 Bloodborne the board game。咁李生話冇買，我係冇買到嘅，係啊，咁好彩冇買，因為嗰陣時我係想買中文版嘅。咁但係我個 friend 就買英文版，但係其實 Bloodborne 係要買英文版嘅，因為佢英文先會有嗰個味道。係中文嘅話就會好白痴嘅，即係譬如有個大佬係叫做 Carrick Beast 咁樣，咁即係野獸啊，咁佢會叫做咩
即教職員野獸好似係，咁你聽落都教職職員員野咩事啊？獸，英文係咩話？係啊，cleric beast 啊，即係嗰啲cleric 即係嗰啲哦神父咁哦解嘅， ，Carrick，我因為聽正職員野我知啊，嗰獸定唔知個太死人係啊係啊聽唔懂係啊，Carrick Breeze 係啊，不過 anyway 咁呢個 game 點解係呢個收藏家？咁就係因為啦，你好多人都會中意 Bloodborne 嘅 game 嘅。咁究竟隻 game 可以同隻電腦即係同個 PS 嘅隻 game 咁好玩咧？我就好有期待嘅。咁首先 designer 先啦，即係我哋講下牌面先係啦。係咁牌面咧就係有我哋呢個 Simon 大佬坐鎮，有呢個 Eric M. Lang。係啊，咁所以我見到 Eric Lang 呢啲 game 就冇咩 game 係，通常佢啲 game 都幾好玩噶嘛。係咁由佢坐陣啦，咁但係好遺憾嘅係 designer，佢唔係首席 designer 啦，呢度佢係有個唔知徒弟嘅名係 Michael Michael Chanel 係咁樣啦，係係啊，實際係佢整嘅，即係其實我覺得 Eric Lang 係掛名即係我覺得係俾意見咯，有俾意見係啊，係即係佢喺背後俾意見咯。真正整嗰人係 Michael Chanel 嘅，咁然後呢個 game 嘅機制嗰陣時聽就係deck building 啦，咁佢又有啲，因為佢呢個 game 嗰個武器係會可以變形啊嘛，係咁其實佢做嗰啲新嘢嘅，咁就係隻 game 做嗰啲冇人做嘅嘢，就係佢個武器可以變形嘅。點變形咧？佢就係你要擺啲手牌上去個武器嗰度，即係呢個係啦，咁有三格噶嘛，你見到？係啊，三格呢度呢個人係啊，呢個人係人係個人係揸住個武器嘅。係啊，咁呢個係一個長形嘅牌可以 flip 嘅。係啊，咁所以咧，你擺呢個武器咧，你可以擺一個 transform 嘅卡落去咧，咁個牌就會即係會 clear 咗啲格啦，然後就反喺後面咯。咁你就可以繼續擺嗰啲卡落去做攻擊咯。咁嗰陣時，我覺得聽落哇都幾新穎啦，即係做翻嗰個 video game 嗰個武器變形嗰個效果。咁喺 board game 做到呢樣嘢，我覺得係唔容易嘅。係啊，咁就牌面 OK 啦，咁有公仔都勁靚啦，係做翻 game 個比例啦。咁然後個地圖都係用翻 game 嘅地圖啦。咁佢就覺得哇，都已經係齊晒想要嘅嘢啦。仲有獅然王嘅後仲要係冇獅王嘅模型啊，係啊，佢仲要係冇色仔嘅喎。咁你會覺得唔係擲色 game，因為 Simon 擲色 game 出名啊嘛，佢係冇色嘅呢隻 game，咁你大全部都係卡嘅。你呢個就中伏位，繼續。咁個大佬係點喐嘅咧？佢就用翻有少少抄 Bloodborne，sorry，抄 Dark Soul 咁樣，就係大佬有一沓行動 deck，咁嚟嚟去都係嗰5張嘅啫。咁你抽佢係唔會抽一張洗一張嘅，佢係抽到抽晒佢先會洗嘅。咁所以抽到咁上下，你會大概估到個 boss 會做啲咩嘅。係啊，咁就哇聽落我完全，我到而家我聽我都覺得應該係好好玩。係。咁然後我就終於同我 friend 試咗，咁我就第一次其實都 OK 嘅，係啊，因為第一次咁都好有畫面喎，有 video game 畫面㗎，係啊。咁問題係咧，呢個 game 咁佢 video game 好多關㗎嘛，咁咧呢個 game 因為好多關，所以咧佢每一關就出咗一個 expansion。咁 depends on 嗰關個地圖有幾大，佢就決定係大 expansion 啦，定係細 expansion。係啊，咁呢度就出事啦。問號。因為咧佢 base game 有4個 scenario，咁我就玩咗呢4關啦。咁我然後咧就玩咗4關咧，我只係贏到其中一關。點解咧？係咪你廢咧？我係可能唔知。我覺得我哋已經好努力㗎啦。我首先我係2至3個人玩嘅，多數2個人玩啦。係啦，咁頭先我咪話要抽嗰啲 boss 嗰啲卡嘅。係啦，嗰啲卡咧係完全 unpredictable 嘅，係黐線嘅，即係佢係可以總之係好難嘅，整到你係冇嘢可以做，同埋佢會困住你喺一個位，因為佢學嗰隻 game 一打大佬佢會困咗你喺個 area 嗰度嘛。咁你就困住咗喺嗰度困獸鬥咯，咁你就冇得走嘅，你喺嗰度一係就俾佢打，一係就你打佢，咁呢度都小事。咁然後隻 game 佢個地圖仲要係細嘅。你係行極都揾唔到 boss 嗰間房都得嘅，咁嗰啲任務可能係你使咗唔知去邊咧，跟住你係行好耐都見唔到任務咯，係啊，咁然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個 deck building 咧好似好勁咁咯，但我試過咧，即係佢有 basic deck card 噶嘛，咁我已經係全部卡已經換晒唔係 basic 噶啦，但係我唔覺得我自己勁咗好多咯。第一個，我覺得太難咯，
同埋咧佢有限時啊，係咁限時我都合理嘅，係啊，但係真係好趕啊！咁你諗下個地圖係 random，咁你未必會一下行中你想去嘅地方，然後佢又限你時，咁就係一個問題啦。呢個你行路都係用手牌行嘅喎，係啊，咁你冇卡你就一定要翻去瞓覺嘅喎。咁你咁你瞓覺有計時嘅，咁你講跟住啲怪又咁，會 reset。你講緊呢啲其實係講緊隻 game 唔好玩喎，直情係差喎。唔係，其實幾好啊，但係咧就係太難咯。即係其實佢 design 係幾好，但係我覺得係 play test 有啲問題，哦，佢 set 得太難，係啦。咁但係你打大佬咁我覺得頭4關都可以嘅。你打大佬有打大佬嘅感覺嘅，即係你有得避個大佬嘅。有嘅，有嘅，有槍反佢添嘅。 OK 即係其實佢 game 入邊做嘢，佢做得幾好嘅，我覺得。經嘢咁。係啦。咁最後講就係啲 expansion 啦。我就冇試過 expansion，因為咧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就係我玩咗4關之後，我覺得隻 game 個 potential 已經到啦。係即係佢再加嘢落去，我都唔會有一個好新嘅體驗，只不過係多咗啲嘢咯。咁 expansion 仲有個問題啦，就大 expansion 細 expansion 啦。咁你而家見到而家啲地圖咧，咪有啲街嚟嘅。係嗰啲細 expansion 咧，佢只係俾多一塊地圖你，然後都係用翻呢啲街。咁 hea 係咪呢個係細 expansion，所以啲人細 expansion 最多人鬧嘅。咁大 expansion 就好啲，我記得係多啲地圖嘅，但係就大 expansion 好貴，咪咁我就覺得冇乜意義啦。佢反而之前出嗰隻舊嗰隻 Bloodborne card game，我喺鋪頭玩咗無數次。我到而家都覺得嗰隻 game 係做得好玩嘅。係咯，嗱你覺得你都講得好，我都有嗰隻都有玩，我覺得嗰隻 game 都幾好玩啦。但係嗰隻 game 其實真係唔似北邦噶嘛，即係你玩嘅時候完全即係冇乜個感覺。似地嘅，除咗啲卡、似地嘅嗰啲怪、嗰啲道具係嗰隻 game 裏邊嘅嘢之外，因為你玩嘅時候唔似噶嘛，你玩變咗個半合作 game。佢去夢境嗰下似咯，即係係你要死之前翻去夢境嗰下係好有感覺嘅。係咯，咁係嘅，咁但係就係嗰下玩嘅時候冇即係其實真係唔係好似噶嘛，成日講真，唔算好似，即係玩嗰個目的啊啲嘢唔同啊嘛。但係我情願佢咁樣唔似，但係隻 game 好玩。係啦，冇錯，你 IP 我其實好簡單，你哋 fans 你其實我只要見得翻嗰隻怪，見得翻嗰啲道具，其實就得噶啦嘛。你唔使做翻嗰個感覺噶，因為做翻個感覺係好難做翻，即係一個 video game 嘅玩法，點樣變做桌遊玩法啫？你根本就唔 work 呢件事，所以就係咁。但係冇啦，但係佢啲CMON 啲公仔真係靚嘅，我呢個係無可置疑嘅。我係見到嗰啲公仔真係，如果你係 Kickstarter，佢仲有埋啲咩寶箱啊、嗰啲燈啊、嗰啲即係嗰啲周邊嘢俾你咧，跟住再用埋去個 board 嗰度，真係喂，但係好靚嘅。但係已經有 out day 多嚿嘢依時時 out day，今時今日2024年依件事 out day 噶咯，阿 Ken out day 噶。你見到呢啲係靚係因為啲人上咗色啫喎，所以我見到啲圖點 out day 啊？我見到啲圖咧，佢唔上色咧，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好靚嘅喎，即係嗰個質素。因為而家咧，即係順便你講開我講啦，就係而家咧，即係嗰隻 game 係咁樣樣噶咯喎。唔係啊，個模型個質素啊，唔係個造型問題啊，講緊係啊個帽啊個模型帽啊，仲可以靚啲啊，我唔知。仲可以靚啲啊，係啊係啊。哦，係啊，呢個再後話啦。咁就係呢個 OK 北邦搏擊。好啦，係啊，係北邦，即係我最中意嘅 video game，但係個 board game 係我真係好想有一盒收藏，但係玩咗4次之後，我覺得即係4關之後，我覺得唉算啦。係啊，呢啲 game 係咁㗎，係啲收藏 game 嚟㗎嘛，你點會係咁開嘅咧？冇㗎。OK，好。咁就到我講啊，到我下一隻咯。咁下一隻咧，我講嘅 game 咧就係咧，大家都好熟悉嘅，就係 Wood 啦。呢個都好熟悉㗎啦，呢隻 game。咁先離身一次先啊！咁我今日講嘅 Wood 喎，你準備得罪人？係啦，所以而家我即刻戴翻頭盔，係啊，咁即係我離身咧，就係而家我哋講嘅 game 其實咧就唔係瞓 game 啊，唔係唔好玩啊，係自嗨遊戲啫。OK，咁我咁啱哇撞中屎忽，咁你就見到呢度開到個 Wood 嘅 list 啊。咁其實就係咧 Wood 出現過嘅咁多個擴充嘅，你記得巨癲。咁小弟除咗機械礦之外咧，全部都齊晒。巨癲。咁點解係自嗨遊戲咧？咁就係呢個 game 係發生咩事啊？嗰個分越嚟越低嘅。發生咩事？唔係，先補個底先，你唔好咁樣話隻 game 先。你點樣啲觀眾入我數㗎？咁唔係，
你見到呢個咩5.9？唔係個你見你你個冷靜，分係越嚟越低你啊嘛。冷靜少少先。呢個咩5.906咧？呢個咧咪好低分嘅。呢個係嗰個自動機抗嚟嘅，即係嗰個單人模式咧，整個電腦同你打嘅，所以先咁低分啫。咁呢個就弱智啦，所以我都冇買嘅，即係買嗰啲都。咪咁你收藏咯，OK？咁你冇人玩 Area Control Game 玩個電腦，即係你可以，但係你唔好車球又好玩先得㗎，即係你可以玩係咪先？係咪先？但係你唔好一車球又玩係咪？好，咁講翻正題，咁就點解自嗨咧？咁首先第一件事見到勁多擴充啦，咁你就呢啲自嗨 game 大家可能留意我講咧，都發現咧都係即係唔係幾開到嘅，即係所以唔好話 core game，你諗下。即係你而家擴充，即係你 core game 都唔係幾開到嘅情況之外咧，你咁多擴充咧，其實係唔會開到嘅嚇，因為你每個擴充又會有啲污屎啊，你又唔想加落去啊咁樣樣。咁其實喺 Wood 嘅情況之下會比較好啲，OK，即係比起其他自嗨 game，即係譬如頭先我講嗰個柏林咖啡館啊，同埋你北邦，相信你北邦嗰個你加擴充，即係用擴充，可能佢有機會即係為咗即係令到個客人啊。覺得值回票價咧，佢都會硬加啲新機制俾你，令到你覺得有啲新嘢玩噶嘛，係咪？咁所以有多咗 Wood 啦，係咪？咁但係 Wood 唔係嘅，Wood 其實純粹咧係你可以咁講啦，你啲擴充大部分咧90%咧都係加角色啊，咁所以其實你第一次玩咧都可以直接加。係啊，我呢個正想問，佢唔係加角色嘅啫咩？係佢加角色啊嘛，咁所以其實理論上你第一次玩都可以直接用新角色去玩，咁其實都冇加，所以變相其實啲擴充係冇加到更多嘅 Woos 嘅，咁所以就唔會話有啲自嗨 game 嘅問題咧，就話咧冇得開擴充啊咁樣，就少啲呢個問題。係啊，咁就係佢啲擴充咧就好差貴嚇，一盒都即係隻 game 咁嘅價錢嘅，玩到已經後期係真係咁樣嘅，好癲。嚇咁貴㗎？係好貴，係啲擴充好貴，好所以你要即係你想由我收齊呢個咁多咧，其實就係弱智嘅，勁貴嘅，係唔建議嚇。咁然之後咧就好貴啦，咁你就好多嘢，之後佔位咧，即係每一盒都有一個盒喎，即係可以活咁多乘翻咁多盒，咁咪幾啊勁硬壓位啊 OK。咁同埋你開 game 啊收 game 咧，你就好麻煩，你搞一大輪，即係你喺嗰個盒度攞一嚿嘢出嚟，即係你喺個盒度拎嗰嚿嘢出嚟。咁搞到變相你就唔想開咁多盒啦，咁你唔開咁多盒咧，就每次就玩個盒啦。咁每次玩一盒就唔想玩啦，你咪玩下嗰啲。咁樣成件事就有少少反智嘅，即係咁多盒咧係好麻煩嘅呢件事，即係玩出嚟都知。咁另外咧就講平衡問題啦。呢個都係頭先北邦都係啊，即係佢嗰啲 expansion 咧好多盒噶嘛。係啊，即係呢個都好啲嘅，你想玩邊盒咪開邊盒咯。咁I don't know。係啊，即係呢啲係 set game 嗰時好麻煩嘅啦，呢啲係。咁同埋就講到頭先你話個平衡問題啦，咁其實 base game 好平嘅，咁但係 base game 其實基本上係平衡嘅。咁Woods 咧，其實你要玩到咧，即係而家係加到去最新嗰個擴充咧，先叫做平衡翻少少嘅。就係我近排嘅睇法，就係點解我覺得 Wood 係自嗨遊戲咧？就係佢呢個好玩咧，即係我覺得 Wood 好好玩啊，我好中意玩嘅。咁但係咧，我近排越玩越多，即係我係因為我中意玩啊嘛，所以我成日拗機會咧去同人玩。咁玩其實我近排越玩就發覺其實呢隻 game 就超級唔平衡，因為呢隻 game 其實就本身就賴落去，即係靠玩家平衡噶嘛。咁所以唔平衡其實係接受到噶嘛，即係本身我都係咁樣覺得嘅，即係大家都知佢唔平衡噶啦。OK，咁但係我哋近排玩發覺咧，佢越嚟越過分，其實佢真係超級無敵唔平衡，唔平衡到咧變咗每一鋪咧，如果你認真玩啊，即係認真玩，即係唔係亂玩啊，唔係分咁樣求其玩咧，你認真想贏的話咧，你每一局都係一樣嘅。因為佢極度唔平衡啊嘛，所以你要撳嘅嘢，要撳邊個，幾時撳咧，基本上係有公式嘅嚇，咁就好悶嘅，每鋪都一樣啊。你一玩咧就會輸嘅，冇意思嘅，即係好悶嘅。OK，咁呢件事去到就算你加擴充都係一樣，咁你要去到加到最新嗰個擴充叫做好翻少少，佢有 soft 到嘅問題嚇，咁就但係就你冇理由我想問個問題係。咁可唔可以淨係買 base game 再加最新嗰個擴充係咪就得嘅？應該都可以，係啊，都可以，係因為最新個擴充係出得幾好。係邊個啊？最新個擴充最新個擴充係呢個 mail 點讀啊？英文唔識 mail 咩 ？Majora 我唔識。Majora 係啊，2022呢個就係最新嗰個啦。係嚟緊做啲咩令佢平衡咧？做宣傳啊！佢嚟緊會出新擴充又黐線，又要買料啊！咁呢個。又出，咁呢個咪就係佢咪出新族咯？咁佢啲新族佢就 design 得好好，
佢啲嘢去克制翻哦啲某啲嘢啊咁樣樣，佢亦都有即係個新作克制到啲嘢之後咧，佢亦都會俾某啲嘢克翻，咁所以佢就會好平衡。咁我想問，咁佢同 base 嗰啲角色溝唔溝得埋？溝得埋，溝得埋，佢全部都溝埋㗎，全部即係溝咗都平衡嘅。係啊，即係我意思係溝咗都平衡。冇錯冇錯冇錯，就係要溝咗咁犀利，就係要溝咗先平衡。你唔溝就已經係 unplayable。我想講，我覺得係真係，即係你課分咯。哦，咁你好多人玩 Wood 都係課分㗎嘛，即係你啲動物好得意但係好難嘅喎。唔係我覺得可以 area control 你當 party game 玩我意思係啫嘛， area- 你唔好介意輸 control 贏，你唔好介意輸贏。我意思即係但 area control 係好容易會 trigger 個人嘅爭勝心喎，因為 area control 本身就係一個鬥得好緊要嘅機制嚟喎，我覺得。係啊，但係就係我想講就係啱啊，所以其實 Wood 就係一個 unplayable 嘅 game，就係話你做唔到嗰個 game play 出嚟，冇㗎，係冇 game play 嘅，因為你一係課分，即係你亂玩，你唔計輸贏，你點都冇所謂啦，你唔計輸贏係咪？咁你亂玩咯，即係大家你想鬥爭咪打咯，但係你打係完全，即係你譬如當計分嚟講，當攞分嚟講，你嗰下打係完全冇意義嘅，但係你課分，你鬥爭，我想因為佢搞我，所以我打翻佢，你咁玩咧，呢隻 game 係唔得㗎，你輸嘅，即係唔可以咁樣玩嘅。咁但係你課分就冇問題啦。我想問，第二咧，第二就我想問係呢第二就係如果你想認真贏的話，就好似人所講，就係話你只能得有公式，係冇即係你因為隻 game 本身出名就係你呢啲 area control，你玩玩家平衡，即係你玩個玩家互動噶嘛，咁嘴炮噶嘛。咁但係如果我就話點解 unplayable 就係話其實根本就冇，根本你其實基本上有公式，你唔會話有玩家嗰個嘴炮啊，或者個互動令到個鋪會有啲局勢唔同，令到個變數會唔同，係冇。就係咧通常呢啲 area control game 啦，都會有造王者嘅問題，即係本身有兩個人就試打一個贏啦，但係因為其他嗰啲知道一定輸，咁所以咧就佢哋可以做嘅嘢就係決定邊一個人贏，係咪有冇呢個問題啊 Root？即係呢個係 area control 嘅 game 嘅死症嚟嘅，即係好多 area control game 都難免呢個係啊，缺點㗎。隻都有呢個問題。咁而 Wood 幾都係基本上係中硬嘅呢啲係，咁但係即係同埋都係嗰個問題啦，即係佢即係神作應該係冇呢啲弱智缺點噶嘛，咁佢就係有啦，即係佢就係咧，你最尾玩到咧，又係咧，即係有人會極度拋離嘅，勁高分，咁然之後低分嗰啲人咧純粹係 game balancer。OK， 玩嘅係冇意思嘅，即係你純粹想揀邊個贏嘅啫，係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即係譬如有兩個好貼分嘅，咁你就爭第一、第二名呢兩個，咁你另外嗰啲人咧就陪跑，咁你揀嗰兩個邊個贏啦，係完全係會發生呢件事嘅，每一鋪都會。OK，每一鋪添啊。係啊，所以係極差。咁我我突然間覺得廉都係做得幾好喎，廉都係冇做王者嘅問題喎。係啊，所以我覺得廉都係非常之好玩嘅，我覺得係好好玩嘅遊戲，我到而家都係好中意玩呢隻 game 嘅。咁但係我想講嘅 unplayable 意思，即係我係用咗神作，因為大家覺得 Wood 係神作噶嘛。其實我就話想講就係唔係啊，就係話因為點解自 high game 咧？即係大家可能你覺得中意 Wood，你覺得佢係我心目中嘅神作啊，佢係我最好玩嘅遊戲啊。咁樣即係有人問我丹尼爾啊，你心裏面最中意玩嘅 game 係咩？我以前可能會有機會答人 Wood 㗎，我以前，但係我越玩 Wood 咧，我就發覺根本就唔係。咁就係因為佢就係佢好玩到咧，存在我心目中嘅幻想，即係其實佢唔係我想象中咁，即係佢都好玩，但係佢唔係我想象中咁好玩嘅，係真嘅，呢個係即係同埋呢個係好難教啊，因為你每個人即係呢個係 asymmetric 啊嘛。係啊，你每個人都要即係話你4個人玩就要教4次。係啊，你幾多人玩？每個人都要知道對方做咩啦，你唔可以淨係知自己做。同埋隻 game 你一加擴充就可以。你隻 game 一加擴充就可以變6個人玩噶嘛？咁你6個人玩，如果大家6個人都未識玩 Wood，未玩過，你教6次，一次就玩6個人咧，其實你玩唔能夠到嘅，因為你一玩咧，你教6次，即係你教6隻 game，咁當你教好快咧，當你教3個字好未？極快啦，其實唔得嘅。OK，3個字啊，咁3個字乘以6，即係個半鐘嘅啦。係咧，OK，我以為你會鬧得再金啲喎。嚇！我已經鬧到好金噶咯喎，我鬧到隻 game 係咩？你都冇發火。哦，咁啊係，咁我自 high game 係我都中意噶嘛，即係唔係瞓 game 嚟。都心底你又中意，即係唔係 Mansion of Madness。即係如果係啦，即係如果我話瞓 game 就會直接起佢機噶嘛。咁我而家呢隻 game 係中意噶嘛，咁我點會鬧佢 ？OK，係啊。OK，好，咁到我啦喎。係咩咧？你仲有一隻？咁啊，我第二隻想講咧，就係頭先我講啦，就係一個古董類型嘅 game 啦。係咩？我好想知。而家已經係唔貴噶啦呢個 game。但係呢隻咩嚟咧？呢隻就係 FFG，就係做 FFG 專家。
FFG 係呢個就戰士係 FFG 嘅一隻叫 Android 嘅 game，嗱唔好搞 Android 錯，嘅，唔係 Android Netrunner，係 係咪 Android，係啦， 2008年 Android 冇錯，啦？可以抄嘅，係啊，咁 Android Netrunner 就好出名啦。咁 Android Netrunner 嘅原始係邊度嚟嘅咧？其實就係來自呢隻 Android 呢個 game 啊，見到3.97。其實咧，佢隻 game 係唔難玩嘅，佢係難學嘅啫。係係咁你可以留意下個作者啦，你見到 Kevin Wilson 啦，Kevin Wilson 咧就係 Arkham Horror 第二代嗰個作者，其中一個作哦，者啦。咁所以呢個 game 係有 Arkham Horror 2嗰個元素喺入邊嘅。嗯，係啦，咁呢個 game 玩咩嘅咧？講一講個背景先啦。咁呢個 Android 咧就係一個 Cyberpunk 嘅背景啦。咁你諗下08年有咩 Cyberpunk 嘅 game 咧？我估就冇幾多隻啦。咁佢應該係其中一隻，嗯，比較少嘅。係啊，其實我而家到即使而家 Cyberpunk 嘅 game 都唔係好多，即係係真，最近呢幾年就多幾隻啦，但係都係好少啫，但係都唔係好唔係多。好多，係啊，仲最慘係冇一隻好玩。係真，係真，除咗即係我諗 Android Netrunner 係 Cyberpunk 最好玩嗰隻咯。係唯但係有冇辦法， Netrunner 係有啲麻煩嘅，嗰個係 LCG 嚟㗎。係啊，因為呢個係 card game 嚟噶嘛，咁你另一個世界係啊，同埋佢斷，即係已經絕咗版，係所以係要追係好難追。咁啊，anyway，咁啊講下呢個 Android 先啦。咁你見到個地圖極大，呢個地圖係大過 Arkham Horror 嘅地圖啊，好似係啦。咁然後咧，你見到好有趣嘅，咁你見到一個城市啦，OK。咁上面係咩嚟嘅咧？上面係可以俾你上月球嘅。你諗下呢個 Cyberpunk game 可以玩到上月球嘅，係啊。跟住右上角咧係咩嚟嘅咧？因為呢隻 game 咧其實話咩咧，就係而家係有幾個，即係而家總之係有一個殺人事件，我哋就係調查員，然後我哋調查員咧就要揾邊一個係兇手。咁你諗啊，哇，揾邊個兇手喎？呢個係 detective game 咁樣，好似好有趣啦。咁但係咧呢個就係一個砌生豬肉嘅遊戲嚟嘅。咁點解咧？因為你嗰啲證據咧，你揾嘅證據咧，你係塞落去嗰個兇手嗰度嘅。然後最後咧係鬥嗰個兇手有最多證據嗰個咧，嗰個就係兇手啦。即係個兇手唔係由一開始決定嘅，明白。係你玩嘅時候決定佢係咪兇手咯。咁但係都係好玩啦，因為你將呢啲咁嘅 game 變成桌遊嘅時候，佢咁樣變數就變咗個跑分 game 啊！即係你跑到，即係你想係啊揾佢做係啊兇手，你咪跑多啲係啊線索咯，即係分啫嘛。你塞落去佢係啊啊嘛，咁其實好玩係啊，嘅喎。佢仲要好勁喎！佢係貼 team 到咧係有咩證人啊，同埋嗰啲假證人嗰啲嘢咯，即係佢加埋啲元素落所以去。係正啊，好玩啊，繼續啊。跟住右上角你見到有個啲格格咁樣。係藍色咁嗰個格格咧就係我唔係好記得啦，有啲耐啊。嗰個格格咧係可以砌 puzzle 咁樣，係即係你好似砌嗰啲水管咁樣。咁你砌嗰啲水管係做咩嘅咧？就係 link 嗰啲兇手你唔知啲人係嗰啲背後嗰啲關係啊。哦。咁你 link 到嘅話係會有加分嘅，就係幫你贏嘅。係。然後我再講多少少啦，就係點解我覺得隻 game 好吸引咧？就係頭先話調查員嘅，咁但係調查員咧就係佢哋要有一個光明卡同埋黑暗卡，咁就係講緊人性有兩面啊，就係佢有光明嘅一面啦，同埋黑暗嘅一面。黑暗嘅一面咧就係你嘅對家會抽你黑暗一面，然後你做某啲嘢嘅時候咧，佢就會出嚟嗰啲黑材料咧，就阻止你做一啲嘢嘅。咁而光明卡咧就係一啲你想完成嘅人生任務，而你完成咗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啲 benefit 俾你自己啦。所以每一個調查員你自己已經有個故事喺度，所以呢個 game 咧係玩緊你有幾多個玩家就會有幾多個自己嘅故事啦。哦，咁好正喎。然後再調查，係啦，聽落好正係咪？咁跟住咧，仲有一個正位係我從來未見過 game 咁樣做嘅，亦都冇 game 再咁樣做啦。你見到後面有個半月形嘅嘢啊？係啊，你個台橙色嗰個嘛？係啊，橙色呢個。呢個啊嘛。呢個半月形係咩嚟嘅？呢個係車嚟嘅，即係 game 係有交通工具嘅。OK，咁啊呢個半月形咁車點解要半月形嘅咧？就係咧，你可以用呢個半月形咧，就其中一個 point 咧篤喺你而家企嗰個位，然後你嗰個半月形咧，即係你
好似圓規咁啊，你指到邊一格嘅即係個半徑之內嘅格數，你都可以去嘅，咁咪就係一個車咯。即係個物呢個地圖理，見到啲地點啊，係即係個啊，個地點係好多物理性個嘅車唔同位咯，嘅，即係你真係會用嗰個嘢嚟度係啊，你揸架係要車嘅。度你究竟去唔去到嗰個地方，哦，OK，係嘛？所以係好破天荒，即係其實你所有聽嘅嘢，你都係發覺而家 board game 係唔會有嘅嘢咯，基本上。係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個問題咪就係頭先講咯，就係玩你唔會太耐。開到嘅，教都教2個鐘，但係點解玩玩一咁耐咧？半有啲粒粒嘅。其實佢係玩好多 round 啊，我覺得啦，因為我唔知點解佢 design 咁多 round 喎，佢係要好似16 round，係啊，而家每一 round 都玩3個字嘅話，咁你咪3個字乘16咁，今日就係嗰個 game 嘅時間咯。即係太多玩，OK。唔係因太多為 round 呢啦，係 game 咧，我就咁睇啊，因為我冇玩過啊。咁就可能都多 rules 嘅，即係多規則，因為佢啲舊 game 咧好興嘅。因為而家桌遊點解進化就係、即係將啲我成日講啊，將啲規則咧去 organize 佢，將佢濃縮佢，變成一個可以玩嘅嘢。即係你咁多規則係玩唔到噶嘛？即係 D&D 啫嘛，你 D&D 夠多規則啦。咁就係咁點解唔玩 D&D 咧？即係 D&D 好玩㗎，係咪先？咁但係因為咁多規則，邊個玩到啊？係咪先？咁所以就要濃縮啲規則啊嘛。咁呢隻 game 就係啲舊 game 咯，舊式 game 佢就冇濃縮啲規則咯。呢啲規則勁多，即係佢又想做呢樣嘢，佢又想模擬呢樣嘢嚇，嗰度又想模擬又俾你玩另一樣嘢，咁咪好多規則咯。咁所以就令你教咯。咁呢個位咧係少少自嗨嘅，因為你每次你拎隻 game 去教人去玩啊，介紹嘅時候你都要教好耐啊咁樣。咁但係呢個位可以修正嘅，就係首先你自己熟隻 game，熟個規則先啦。第二就呢啲 game 就其實想講呢啲 game 就只能煲嘅啫，即係你揾一班識嘅人一齊煲，咁就只能咁樣修正咯，冇辦法㗎啦呢啲咁嘅 game。咁但係最大問題，所以呢個係問題。但係最大問題係，即係佢可能你所講就係佢個 game 嘅時候玩嘅時候，因為個彎數實在太多，佢設計嘅時候都有啲問題，佢設計得隻 game 個時間真係太長，係冇必要咁長，同埋玩到嘅時候你都覺得好長，咁所以就係一個問題啊！咁你玩咁長，你唔會想次次都玩一隻咁長嘅 game 噶嘛？就算熟都，咁所以就係一個開唔到嘅問題，係呢個係先最大。係啊，真係開唔到咯，係啊。呢個先最。所以我頭先講咧，我都覺得哇，隻 game 真係好正。我一諗翻起都覺得好正，但係喺度存喺幻想之中咯，好似你咁講，因為你係實現到嘅。聽落係點都好玩㗎，但係真係你太長嘅時候，你點都會 outflow 咯，我覺得。都係嘅，你都令我引發咗個諗法，即係有啲 game 咧，譬如假設 Fallout 啊，之前未同你玩過 Fallout。我中意玩，我唔係，我覺得而家好玩喎。你覺唔係我 Fallout 都係少少唔係自嗨嘅，即係都係少少有自嗨嘅元素。咁就係咧，即係我有少少嘅。我就想講就係你而家個 concept 就係咩咧？就係即係你好想開嘅 game 其實，但係想開只一個幻想啊，即係你唔會開到咯，即係好難開咯。我開到喎。即係我去我去問人咧話，不如即係我話想開嘛，即係我不如開 Fallout 啊，即係我叫啲人開 Fallout 啦，啲人冇乜興趣喎，唔知點解。咁你遇唔到 Fallout fans 啫。可能係。係啊，我 Fallout 咧，我係點樣講咧？我就係叫佢哋 expect 唔好 expect 輸贏，因為完全係運氣，即係純運氣。你就當係去一個核戰後世界，然後就感受下呢個世界俾啲咩你咯。係啊，都係。我會咁樣同大家講。我成日都係。咁佢哋會 more willing to 玩嘅佢嘅咁樣嘅話。係啊，佢哋成日開啲 game 都係嘅，即係譬如 Wood 都係嘅，即係呢啲都係嘅，所以我都會同你講話，你唔好介意輸贏啊！你當呢啲 game 定係你當學 game 又好，你當體驗隻 game 玩咩先？你冇可能㗎啦，呢啲唔可以介意輸贏。所以一定咁嘅呢啲 game 係，咁就係呢啲真係喎，你呢個係好收藏價嘅喎，呢隻真係收藏。Android 啊嘛，係啊，我覺得真係，但係真係識欣賞嘅人唔多，所以就佢好平，即係都好處嚟嘅。咁平我咪可以買咯。係啊，又 solo 唔到，完全玩唔到，擺喺度真係擺嘅啫，真係。係啊，但係你開出嚟真係，你諗下，有個沙灘城市嘢俾你入去，可以上月球呢下地點你可以想像，仲可以上月球做任務，哇！真係以前，跟住仲要可以砌右上角嗰個版咧，係有意義地砌嘅，即係你係連啲人咧係之間嗰啲背後嗰啲，佢叫 conspiracy 啊，我記得，即係嗰啲陰謀啊，即係嗰啲陰謀點樣連啊？
係啊，即係嗰塊板，即係右上角嗰塊砌個個而個陰謀係你砌落去，你控制個陰謀究竟係點樣，係咩回事嘅？係哇，好故事性係呢個 game 係咪係好強故事嘅呢個？係啊，咁但係佢唔係 Arkham Horror 嗰種故事咯，即係佢都有讀故事嘅，即係佢頭先咪話有啲光明黑暗卡嘅，就係出嗰度係有嘅時候會讀故事嘅。係啊，OK， Law of Hellas，係哇！呢個你嗰陣時大讚嘅喎，就係 Law of Hellas 好玩嘅喎。係啦，好。哦，咁但係點解自嗨 game 即係咧？咁就呢個 game 其實就係啦，啲眾籌遊戲，咁啊賣模型啦，咁所以你就個價錢都唔會話好平啦。另外咧，佢就想講就係咧，係好多擴充嘅。我點樣 show 佢擴充 expansion？佢又係好多盒擴充嘅。咁然之後咧，佢啲擴充又係多 X 餘嘅。即係咧，其實你係好想加，即係你自嗨，你好想玩，你好想加啲擴充，即係同 Wood 一樣，你好想有啲擴充，一直都試唔到。你買嘅時候就係因為見到你想，哇，有呢啲元素加落去喎，咁你好想玩噶嘛，你就買啦。但係買完之後根本就冇機會開嘅。咁呢個 Law of Hellas 係比 Wood 更加嚴重，因為 Wood 咧先講過就係純粹你改續都有機會叫做有機會開到，有機會啦，係咪？咁呢個係完全冇機會用到啊！嚇，咁就係因為呢個啲擴充全部咧都係會加玩法啦，或者係將個遊戲嗰個複雜度加複雜度嘅。咁所以你硬加咧，你除咗你令到啲新嚟嘅朋友玩到一頭霧水之外啊，會令到你教 game 嗰條友咧都係一頭霧水嘅，因為你都唔熟啊嘛，你都冇開過。就算你隻 game 真係好好彩，即係你唔好理個 game play 啦，你唔好理咩時長啊、咩玩家要求先。譬如好似我咁，我中意，因為呢隻 game 係玩希臘神，即係宙斯啊嗰啲噶嘛，係太陽神阿波羅啊嗰啲噶嘛，雅典娜嗰啲噶嘛，即係佢變機械化咁樣，好正嗰個主題。咁我中意，所以我啲 game 我中意就因為其中一半嘅原因，即係我中意主題。咁可能你又好彩，好似 Fallout 咁啊，可能你大嗰個人咧個朋友仔都中意個主題嘅，咁你都中意啦，所以係咪都點都有個譜啦？咁但係 game 就算你好好彩揾到班志同道合嘅人去一齊玩啦。咁已經有個設計嘅問題就係已經係無限彎嘅，無限彎嘅。咁已經無限彎唔似火星嗰啲，唔似 Arlova 嗰啲，即係火星 Arlova 又係無限彎。但係嗰啲 game 你越玩得熟咧，你就越快完 game 噶嘛。因為你只要玩得熟，你識玩咧，你做到個要求你就好快完 game，咁咪好即係好事啊！但係已經係調轉嘅，呢個 game 係 area control game，所以如果大家越玩得越熟越叻的話咧，你係令到隻 game 無限延長，你係玩唔完呢個 game 嘅。因為佢冇辦法令佢完，因為係 area control game，所以譬如我4個人玩檔，你全部都好熟好識呢個 game，咁你見到嗰個人就贏咧，你就會截到佢，咁嗰個贏唔到。咁呢個 game 唔係跑分，唔係計彎數，係計邊一個首先做到是但一個勝利條件就會贏噶啦，即刻贏噶啦。咁所以咧就係玩好耐嘅隻 game，你要越玩得越熟咧，就會越玩得越耐嘅。咁你玩咁耐嘅時候，就係去翻個問題啦。你玩得耐咧，最弊就係咧，玩得耐唔係因為大家唔熟隻 game，係調轉，因為玩得越熟就會越耐。咁然之後咧就調翻轉啦。咁你頭先講，咁如果你一個譬如我 game 主好想玩啦，我帶一班新手玩啦，咁我好熟，其他唔熟啊嘛。咁即係話我會好快完隻 game，因為我會突然間好快完隻 game，我贏咗，因為大家唔熟，我熟。咁又係都係唔好，因為你咁快完咧，人哋都未知點玩，人哋都唔知發生咩事就完咗咯。即係你 set 隻 game set 咗半個鐘，即係玩1個鐘就完咗啦。你教烏士教1個鐘，係喎。咁咩意思？我就係正想講，係啊，應該係60至90分鐘嘅，即係其實係可以咁快嘅。係可以咁快，因為你唔識撳我，你見唔到，因為你唔知隻 game 唔熟，你見唔到原來我覺得我贏緊，你冇撳到我就突然間贏咗。因為已經係 immediate win 嘅，即刻贏嘅。咁佢亦都唔好似 Wood 咁，Wood 都係，但係 Wood 係30分完啊嘛。咁你睇住我分係慢慢加上，你見到即係有個明確指標。你見到我20幾分咁，你知啦嘛，係咪？咁但係呢隻 game 係冇嘅。你如果你唔識玩到睇唔到，咁所以你就1個鐘完 game。咁你咁對新手都係唔 friendly 啊，所以已經係無論對新手又好，對老手又好啦，都係唔 friendly 嘅嚇。新手又過短隻 game，老手又過長，所以你玩完一次之後咧，你就未必會。你講得啱啊！好中意隻 game，我而家好怕，係啊，我好怕嗰啲 game 咧，唔知佢幾時完啊！係啊，最怕係咩咧？就係佢可以玩1個鐘，可以玩3個鐘。我最驚呢啲咯，即係佢玩1個鐘嘅時候，咁我點啊？咁我開第二隻 game 咪玩多次。唔係啊，咁下次3個鐘冇點？你呢個都即係都係啦，但係我就想講呢隻 game 最緊要就係個遊戲體驗啊！你咁樣遊戲體驗好差嘅，你會
即係你譬如你玩一個鐘咁樣，嗯我教呢隻 game 我教咗一個鐘，set game 半個鐘，個半鐘，然之後玩一個鐘，咁我真係玩嗰隻 game，因為好多遊戲都有呢個問題，咁呢隻 game 亦都有呢個問題，我好想講就係呢個啦。咁所以新手唔會想同你玩第二次，老手亦都唔會想同你玩第二次，因為玩太耐。即係其實啲老手都想玩第二次嘅，但係同你頭先啲 Android 一樣啦，即係譬如都好玩，OK，但係玩10個鐘當唔好話咧，你玩4-5個鐘當六個鐘都夠六個啦。鐘都夠耐啦嘛，咁你都唔會想成日開啦，咁你都唔係成日開嘅時候，你唔會開第二次啊？點樣開擴充咧？請問啲 expansion 係咪啊？好，我問啊，咁佢可以一個人玩嘅，咁一個人有冇自嗨空間？一個人有嘅，所以係自嗨，所以我咪自嗨，即係呢個 game 我嘅時候我係咁笑，其實都係好玩嘅。但係我起碼記得你當時我問過你一個人好唔好玩，跟住你話好似係玩一次好玩咯。係玩一次，只能玩一次，係啊，玩一次嘅啫，係啊，咁佢但係都叫做玩嗰次係好玩嘅，係真係好玩嘅。佢唔玩第二次唔係因為冇，係因為佢嘅極限就係咁多，冇變數。你做一樣嘅嘢啊嘛。係做一樣嘢㗎咋，係啊咁樣咁所以我少嘅 game 雖然好少得好勁，但係其實佢至少係好玩過後作嘅，好玩過 Lord of Ragnarok 嘅，我想講。咁即係後作係仲衰啊？因為後作佢純粹係唔好玩。你問到我真係專家懷我係，因為我有玩好多次啦，同埋我有上網去睇人哋點講嘅 game，我揾咗資料嘅，之後去睇過嘅我呢件事，因為我好中意隻 game 啊。OK，咁因為佢新嗰隻 game 咧，你其實感覺到個 design 嘅善意嘅又係，即係你因為 Lord of Fire 好多缺點啦，即係一個舊 game 冇辦法嘅，即係好多缺點，好正常嘅。咁佢想修正嗰啲缺點，但係咧修正得嚟咧就修正得越修越錯。咁好簡單一個 point 就係大家都明，我講就會明就係咧，佢有條跑分路線咧，即係佢個勝利條件就係你做英雄咧要殺嗰啲傳說怪獸啊嘛，即係可能你屠殺嗰啲奇美拉啊、九頭蛇嗰啲噶嘛，咁你殺到3隻怪咧就即刻贏噶啦。咁呢條路線咧喺 Lord of Hades 呢度咧係一個叫做冇得撳嘅線嚟嘅，即係你基本上如果想贏呢個 game 咧，你玩呢個跑 monster 路線咧，雖然唔係一定會贏，但係咧就係一個好保守可以保你底嘅路線，即係唔會輸到難睇先，即係你唔會話好難贏先咯，即係一個好簡單一個。即係你唔知玩咩，玩條線就起碼唔會死先㗎啦，即係唔輸都仲喺爭勝之列咯。係啦，咁樣嘅，咁但係可能作者就覺得有問題，即係冇有條線咁屈機，即係雖然唔係贏晒，但係都好屈機啦，相對。所以喺新作咧，佢就大幅度 nerf 咗嗰條線，nerf 咗嗰條線咧，基本喺新作基本嗰條線係變弱智線，即係唔使做，咁咪仲差。即係咪先？即係以前呢集雖然都係一個強嘅線，但我覺得都未至於話一定贏硬咯。我覺得咁就係呢個Lord of Hades咯，係啊。所以啲擴充係講咗勁耐，其實就即係意思即係開唔到。但係你會好開心，點解咧？即係譬如唔使睇咩好多盒嘢咯，好開心嘅。即係譬如咩咧？即係譬如呢個咩 City of Steel 啦，就係特洛伊城啊！即係你希臘神話咧，好似係特洛伊城嗰個木馬咧。木馬佢就有個特洛伊個城牆嘅，咁然之後咧，你其實做咩事？你聽落好似好正，其實廢嘅，其實就係 6-player expansion 嚟嘅。嚇又嚟？本身隻 game 係4人玩嘅，咁你想5個人玩咧，就要買呢個 Kickstarter 嗰 Dark Age 呢個。Dark Age 先係5個人。5個，咁 City of Steel 係6個人咯，再加到再變態。Oh my god！咁就係咁，我成功試過開咗次，咁係廢嘅。玩咗幾多鐘？玩咗幾多鐘都唔係好耐嘅，因為我同新手玩啊嘛。即係你又喺度嚇人啊！你唔好咁講。咁咯，即係5個人陪你浪費人生。係，所以啲擴充咧係你唔會開到，但係你好想開，即係你好想，譬如呢個特洛伊城，我係好想開，即係好正。喂，佢真係做埋個城牆個模型，佢唔係個版圖嚟㗎，佢真係模型嚟㗎，個城牆個模型嚟㗎。咁然之後同埋咧，佢有個咩 Dark Age 咪第5擴充，佢裏邊加咗好多神像嘅，即係隻 game 係玩起神像㗎嘛，即係你起個宙斯嘅神像咧，個模型即係一層一層咁搭落去㗎嘛。咁然之後呢個 Dark Age 咧，佢會加咗好多新嘅神像俾你玩咯，即係唔一定係玩宙斯、雅典娜嗰啲咯。Hermes 嗰啲唔係一定玩嗰啲，可能你換咗個哈迪斯咁樣超正勁型咁樣，咁你好想玩啊，即係波塞冬咁嗰啲，咁但係你係唔會玩到嘅，因為嗰啲係嗰啲 rules 咧，佢都寫到明，即係你哋知咪戴頭盔咧，其實佢寫到明話嗰啲 rules 咧係寫到明係 for experience player，佢有講嘅，即係你唔好第一次加，因為嗰啲係會令到個 game 嗰個互動啊策略度咧係會改變咗。
所以你新手係 handle 唔到啊咁所以就咁即係開唔到咯。OK， 係啊，係啊，咁所以你就自 high 咯，即係你擁有咧，你哋可能我就得，我會㗎，我真係好黐線嘅，我得閒咧開個盒出嚟摸下個哈麗斯啊咁樣咯。咁咪傷心啦。然之後裏邊好多隻怪咯，即係可能你因為裏面打怪啊嘛，你就唔係純粹打九頭蛇咧，好多隻 expansion 嘅怪，咁你就唔會出現㗎啦，你就摸下佢啦，即係佢整得好靚㗎，咁就摸下Awakening Winds 喎，新 job 嘅喎，勁靚，咁之後你摸下佢啦，咁啊自 high 真係擁有，只有擁有，就沒有遊玩。就係一個悲哀。殘念啊！我今日好傷心喎，我哋呢個主題不斷係講一啲 game 好好玩，但係開唔到。唔係嘅，即係你自 high 嘛，即係你所以我擁有咧，即係所以我冇放到咯。即係雖然講到咁樣，即係我揸住咯，我長 hold 咯。即係好矛盾呢個心情，即係我 hold 住我會開心，但我開唔到我會唔開心。即係佢就係一嚿咁嘅存在。係啊，就係呢個自 high 遊戲就係呢個咁嘅存在。係啊，好矛盾。唔係啊，但係唔係嘅，你會羨慕噶嘛？即係譬如我擺個 logo 喺鋪頭啦，喺我嗰度啦。咁我啲人咧見到咧會好正㗎，啲人會哇好正喎！呢個咁正嘅，呢幾多盒好靚咁樣。咁然之後哇，即係玩咩㗎？即係我講啦，即係哇好正喎！即係話起神像、希臘神話機械啊，之後之後啲人會覺得好羨慕你嘅會，其實係啊，因為佢哋冇你。佢哋冇嘛？佢見到哇！你咁大盒嘢，玩咪得咯。你見到咁大盒，你見到我咁大盒嘢喺度咁靚，裏邊模型，即係我炫耀㗎，即係我會開一個擴充出嚟，開裏邊啲模型勁靚，之後開，喂呢隻嘢幾靚咁樣，哇咁樣咯，即係你會好開心咯，你明唔明？你明唔明？我唔會 feel 到嘅，因為我唔會明嘅，因為我唔需要公仔嘅。即係我話你聽，即係我唔傷心㗎，其實。咁你仲有係咪仲有一隻？喂，咁呢一隻第三隻啦，咁就係我係代我老婆講嘅，即係隻 game 唔係我中意，係我老婆中意。即係你老婆自 high，即係你老婆自 high。係我老婆自 high 係，咁都要嘅。如果佢唔 high，係咪先？佢唔 high，咁我冇得繼續喺呢個圈度撈噶嘛。可以，係邊隻啊？想知喎。咁呢個都好有趣。我點講咧？即係我買呢隻 game 當初嗰個概念係點樣嚟嘅咧？就係我有一次識個新嘅 friend 啦，然後我就問佢你會想玩咩 game？我唔知喎。然後我就突然間諗到一個方法咧，去幫人揾 game 嘅，即係揾自己中意嘅 game。係啦。咁樣我就係點講咧？就話你唔好理有咩 game， 係啦，你應該係諗你想玩啲乜嘢。即係有啲咩你想現實做，但係你做唔到，你想喺 game 嗰度實現到你呢個夢想，係啦。哇！咁我同佢講幾好喎，你個諗法唔錯，真係。係啊，跟住咧，佢真係講咗俾我聽。佢話我想開寵物店，唔係我老婆，即係我老婆個 friend。佢話我想開寵物店，咁我就嘗試幫佢揾啦。咁係 work 喎，我真係揾到喎。你知唔知揾邊隻 game 俾佢？你玩過嘅，你玩過，我同你玩。Dungeon Pets 係啊，就係 Dungeon Pets。哇！係啊，跟住揾咗俾佢咧，佢係覺得超好玩啊！哇！喂，你好醒喎！你呢個方法可以利用，可以偷嚟用啊！唔係，我係真係我唔知啊！我覺得係純粹試下。唔係，我覺得好 work 喎呢件事。我都因為成日我都幫人揾 game 咧，我都唔知點樣問啊，或者係應該點樣先至最好。係你呢個問法，你唔好諗你唔好理有咩 game，其實咧你噏得出都有嘅，基本上。係啊，真係多咯。係啊。喂，你講喂，你呢個方法好，可唔可以偷？可唔可以偷嚟？係嘛？可唔可以偷嚟用？用咯，我覺得大家揾到自己開心、中意嘅 game 正喎呢個方法。我都有個客人都係咁樣嘅，佢都咁同我講過，佢都係話佢自己咧，佢唔係好似你咁，佢係自己揾 game，佢就係玩 game，佢自己點樣揀 game 咧？佢就係想，佢就話一直佢玩出嚟就想體驗自己冇體驗過生活啊嘛，即係一樣咯，所以係。佢就譬如有一次我想體驗下做 GTA 嗰啲人咧。去撻嘢啊咁樣，所以佢就玩 Escape Plan 咁樣，類似啦咁樣。哦，明白。即係咁樣去揀 game 咯，幾 work，唔錯。咁啊，因為呢個成功例子啦，咁我就問翻我老婆同一個問題啦。咁佢就話可能開甜品工廠朱古力咁樣，跟住我就真係揾，跟住我就喂真係有喎 Chocolate Factory 喎。OK。我想講嘅 game 就係 Chocolate Factory。喂，我有買喎。嗰下我哋係好 amazing 㗎，我係。見到我有買嘅。唔係我呢隻我有賣啊，我有賣啊，有得賣。你有賣添啊？我諗過開添啊，好彩冇開。OK。
哦，都唔係好彩冇幾好嘅，其實唔係咯。係太差，但係唔係好到係即係 Splendor 嗰啲 level 咯，呢度哦，喂，係啊好高要求喎，師兄。咁你講下。係 OK。咁呢個 game 首先我係買 Kickstarter 版嘅，我真係好彩咁啱有人放我就買咗啦。嗯咁 Kickstarter 版有咩好處咧？就係佢隻 game 咧係玩咩咧？就係要整流水線啦。嗯咁流水線咧就要用啲煤去運作嘅呢件事。咁 Kickstarter 版啲煤咧就唔係 token 啦，就係真係一粒膠咁樣嘅啊，咖喱膠嘅煤咯，睇下你見唔見到？係啊，咁然後你哦見到哇啲朱古力勁靚啦，哦，見到粒你 梅 first share 啊，token 粒梅喺度啊。係啊，就係呢個，係啊，就係呢個，哦，跟住啲朱古力勁靚，粒粒都好似食得咁樣嘅。係喎，真啊。然後 first share token 咧就係勁大嚿 chocolate factory 嘅朱古力，就係呢條咯。係啊，即係你會好想食咯，見到，係啊，真係好即係食喎佢中意朱古力嘅話，真喎，肚餓係係嘛？真。係啊，咁然後隻 game 啲 art 都 OK 嘅，嗯即係佢係工廠，然後有啲80年代嘅風格咯，嗯有啲似嗰個叫咩啊？嗰個嗰個你又唔記得嗰個開快餐店嗰個快餐店，但係 food chain pack 咧 Mac 嚟，係真係嗰個感覺嗰個風格再新少少啦，係新少少啦。係嗰條路啦嗱，你見到咁你可以見到咧，佢係有呢個朱古力嘅豆，就變一個朱古力圈，然後就變咗朱古力條或者朱古力粒，跟住咧就可以變咗做朱古力糖，最後就變咗朱古力禮盒嘅，係啊，即係一個咁樣嘅係 upgrade 嘅 game 嚟。咁呢個 game 玩咩咧？就係要流水線啊嘛。咁佢就有4塊嗰啲木啦，咁就會一路喺你個流水線嗰度移動嘅。咁你每次移動咧就可以嗰一格木咧上下面咧有啲 action，你可以俾啲煤去 modify 嗰嚿嘢咧。因為你每次個木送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一粒原始嘅朱古力豆，咁你就可以幫佢加工。嗯，你明唔明啊？我即係去到嗰其實格就可以加工，係，然後就去到下一格可以加工。咁加工嗰個設計咧都係你自己擺落去嘅。咁呢個 game 個問題係咩咧？即係你聽到好似流水線咁啦。咁第一個問題咪就係你淨係會得閒顧自己嘅流水線咯，因為極度複雜。係啊，呢啲 game 呢啲工廠 game 通常都係咁嘅，都係咧個互動好低嘅，即係你變咗自己玩自己咯。咁但係呢個 game 個 soft 個位就係你嗰啲 action 卡係輪抽噶嘛，所以你就要爭係嗰啲 action 卡啦，有少少互動啦，少少啦，另外另外頭先你冇講嘅 part 就係嗰個客人幾乎嗰度咧，係唯一互動。係你客人嗰度好似係 buff 要喎，又要爭噶嘛，喺客人嗰度你好似係要爭嘅。要爭嗰啲卡噶嘛，又係輪抽，所以主要係輪抽去搶卡個位咯。咁但係其實當然個設計理想係好啦，即係好似有互動，其實最尾你都唔會理咯，因為你好忙啊。都要理下嘅，但係其實問題係咧，佢輪抽嘅時候咧，佢係個客人同埋嗰個工廠嗰個 part 係一 pair 咁樣嘅，即係你揀一揀咧就要揀 both 咯。OK，係啊，即係話如果你想要個客，但係你唔想要個廠，咁你個廠就係廢嘅。咁但係個廠好重要噶嘛，你要 modify 噶嘛。咁你就變咗係你會 first priority 揀個廠先，咁就變咗逼住要揀個客，有時會咁樣嘅。係啊，咁就變咗有啲奇怪咯。我自己覺得講唔明點解佢要咁做，但係咁樣又好似好玩喎。你咁樣咪合主題咯，你可以揀客嘅咩？你啱喎。合主題喎，你玩落嘅時候純粹覺得奇怪，唔知你點解咁做啫。你覺得你玩嘅時候影響咩？我呢隻 game 最大個唔好嘅位就係個互動性真係差咯。咁但係我覺得依 game 你買嘅時候，你其實應該要預咗。係預咗係，我哋係預咗互動性係得，所以其實我想講係我冇買到呢隻 game，所以其實係幾好玩嘅，即係你要有個心理準備就係佢唔會係一隻令你好玩嘅 game，但係你會感受到個朱古力工廠同埋整朱古力嗰個快樂咯。因為當你整咗可能4-5個禮盒，跟住一賣俾個客，一賣就賣4-5個禮盒，跟住賺好多分嗰下咧，咁係有個爽快嘅。OK，咁所以 game 譬如你 Chocolate Factory 你即係你唔會好玩到哇神作咁樣唔會咯，咁但係你就會有啲正咁咯，即係你譬如你 pass 你先講哇好靚啊，啲朱古力好靚咁樣。係玩嘅時候的確係賞心悅目嘅，玩嘅時候。係即係有塊板你咁樣褪個流水線啊，好爽啊！嗰個做到嗰個 combo。係啊，咁但係我都讚翻一樣嘢啦，就係呢個 game 都有 solo 嘅，即係完全係符合你自 high 嘅呢個要求啊。喂。然後個 solo 我試過係幾好玩嘅。喂，因為本身隻 game 就 solo 㗎。
喂唔得喎，阿 Ken 你呢只咧，你呢隻 game 其實唔算差嘅喎，即係你個自嗨唔算差，我冇話差，點解咧？嗱點解咧？但係都係即係都係自嗨喎。因為嗱點解咧？因為你呢個 game 咧，一來咧佢唔係好貴啦，二來咧佢個盒咧唔係好大盒啫嘛，呢隻 game 唔係好大盒佢嘅，唔算好佔位嘅喎。咁然之後呢隻農家 game 樂嘅 size 咯。唔會話唔係話點開唔到嘅喎，你都可以開到嘅喎。雖然都唔係話最易開啦，但係唔係話真係好難開嘅 game。你有嗰個心情咯，即係大家知道就今日我哋各自各砌整工廠 puzzle，啦，係啊，係啊咁樣咯。係啊，係啊。但係靚嘅咁樣同佢講，咁就會好開心嘅。咁你起碼個你買朱古力朱古力瓜，主題即係好似 wood 咁，你朱古力工廠主題又靚，咁你都會吸引咗我開先啦。咁同埋佢亦都唔會話玩太耐嘅，即係你控制到嘅，即係唔會話可接受嘅，唔會去到失控先咯，你唔會去到失控先咯。唔會嘅，係啦，兩個人玩同四個人頭玩先我哋講嗰啲係時間差唔失控咁，譬如 Android 啊、Law Healers 嗰啲咧係失控噶嘛係係，Wood 都係噶，Wood 都係失控噶嘛，Wood 可以玩好耐噶嘛，你知，即係會失控噶嘛。多我唔知啊，會㗎，即係譬如你我唔知啊六個人玩，你知即係好多人第一次玩 Wood，六個人玩，咁咪失控咯，玩6個鐘咯，真係啊，最少6個鐘啦，連埋膠， Oh my god！咁所以咪會失控咯。但係呢隻唔會失控咯，咁所以係呢隻 game 唔算好自嗨喎。你個自嗨真係好嗨，真係開心嘅喎，唔係咁自嗨可以開心啩？係可以，即係你呢隻 game 有少少偏離我嘅自嗨嘅界定啊。好，咁我哋都就係咁啦。今日都因為每人講咗3隻，係啊，講咗幾隻呢啲嘅自嗨遊戲啊。咁其實其實最尾我哋中間講嗰啲元素咧，好多時咧都係啲我哋俗稱桌遊收藏家，因為我啲 game 好多咧，尤其是譬如 Law of Healers，我點解拎出嚟講咧？即係依 game 就係、即係一定係有呢啲 game 擺喺度嘅，即係你可能你有啲朋友嗰啲棋友咧，都係桌遊收藏家，就係、一定有呢啲咁嘅 game，即係 American Memes 嗰啲模型 game 呢啲咧，實有副喺度喺個 shelf 度嘅，咁然之後佢就其實千年不開，就係呢啲，咁就係呢啲桌遊收藏家。係啊，咁我頭先我講嗰啲原因啊，嗰啲 point 咧就係、你就可以知道界定佢嘅桌遊收藏家。亦都咧好多謝阿 Ken 咧今日咧同我哋分享咧，即係你朋友仔啊，即係如果想問你啊，或者你想推薦遊戲俾你朋友仔，可以用咩方法去幫佢揾隻啱佢玩嘅？呢個好多謝阿 Ken 嘅分享。係啊，咁啊歡迎大家咧，即係如果你覺得我哋講嗰啲 game 咧，覺得都唔係自嗨遊戲嚟嘅。或者你覺得唔夠自嗨係啊？你又覺得有啲咩 game？你覺得自己係心目中覺得依啲先係自嗨遊戲啊？歡迎下邊可以 comment 咧，可以少我哋啦，亦都可以講下自己嘅諗法嘅係，我好需要知道呢個樣嘢咯，因為你哋講完自嗨之後，咁我知道咗之後，咁我就可以唔使買。係啊，咁大家可以避免，因為阿 Ken 咧就係咧，我同佢講咗主題，佢都話我都原來講嗰下咧都發現阿 Ken 原來咧，因為佢買 game 咧。就係偏實用啊，實用派啊，實用理性派啊 Ken 係同我少少似，但係我買齊 Law of Healers、Law of Bangalore、Nemesis 齊晒，所有擴充 Wood 齊晒，少少似唔係好似，少少似，好實用咯，好實用咯，係啊，咁就係呢啲實用派嘅阿 Ken，所以咧佢呢啲自嗨遊戲咧又好似少少唔關佢事。我認真，我真係諗咗。你叫我拍之後，我諗咗個幾禮拜，我都諗到第3隻啦。即係頭2隻我快諗到嘅，係。但係第3隻我諗咗好耐，係啦，但係最後都算嘅。係 OK，係咁就呢個自嗨遊，咁所以大家可以話俾阿 Ken 聽，咁佢就買 game 咧，佢就可以避又可以揀睇少2隻。係啦，冇錯啦，可以睇少嗰啲嘅。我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節目啊！如果你嗰啲集節目咧有幫忙啊，嗰啲集好好睇喎。佢哋咧 like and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一齊睇啊 ！subscribe 啊，其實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係撳翻隔離嘅鐘仔咧就可以即刻有新片嘅時候通知翻你嘅。好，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我哋好，拜拜，再見先，拜拜。拜拜。